喂，舅父，舅父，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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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細工日啊，你居然做啲咁嘅事？咩事啊？你舅父我行得正企得正，黑發到都半百蚊聲做咩啊？喂，聽我哋啲手藝要隻街坊喎，外面賣中萬嘅，你居然賣小萬，有得嘔跛你喎！正常啦，嗰啲係人哋賣嘅，我一路以嚟都係咁噶。咁我幫佢實隻把正咯，啲街坊又點啫？你吹得我脹啊？嗱，好似我面前呢首冰親彩翡翠手鐲，嗱，佢係嗰種濃郁嘅紫底，加低隻好鮮明嘅過渡色，紫色分佈得好均勻嘅。嗱，無非可能你哋未必睇得明嘅，我而家即刻起隻成品，同大家分享下嗰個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哇，成隻鴨睇起身都係紫色底嘅，綠色係比較淡啲啊嘛，但係都好明顯睇得到。啱啱拋完乾之後嗰種靚，搞掂，咁或者打字 OK 嘅。嗱，而家啲水頭已經全部出晒嚟嘅，我哋只需要拋光，將啲光感全部呈現晒出嚟就 OK 嘅啦。就能拋光。嗱，而家啲亮光可以出咗嚟嘅，點樣都可以睇得出嚟啲自然光。就能整埋個內圈就 OK 嘅。佢一次做到呢度咧，就都特別興奮啲，因為就快要起步睇成品啦。哇，係啊！嗱，依家啲光緊出晒嚟啦，就能整多兩次添。搞掂，即刻攞去睇成品效果點樣嘅。嗱，依家條親彩就已經起貨出嚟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個效果。哇，係啊！起完貨之後，顏色清新淡雅，個底子係清爽水潤嗰隻嘅。嗱，熱香噴噴嘅夢幻紫緊，簡直就係人間溫柔嗰隻嘅。嗱，仙氣飄飄嘅紫色，加底就幾冇淡淡嘅過渡色，唔揀年齡同埋膚色，時尚百搭，大世界肯定好遠貴氣嗰隻。嗱，我哋依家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哇，你睇下喺自然光下，佢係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失色嘅，你睇下紫色嘅部位。基本上全部都係紫底嘅啦，加底就好鮮明嘅過渡色，真係越睇越亮嘅。嗱，好似呢種更仙氣飄飄嘅親彩翡翠手鐲，係老夫子工程呢度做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各位大街坊同埋粉絲睇間中意嘅話咧，跟住老夫子打4個字，我要一隻，咁就 OK 啦，我嚟幫你哋安排。